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露露，又翻到嚟我頻道。點解會鑽石裝呢？因為我之前揾到鑽石啦，揾咗好多添啦，因為我掘礦啦，係啦，我就附晒魔啦。咁附咩魔呢？呢個箭呢，有火焰啦、內疚啦、強力同埋無限嘅。咁呢個仲劍呢，就係不死星啦、內疚啦同埋掠奪。同埋擊退呢個鑽石稿咧，幸運3同埋效率4嘅。咁呢個係不死之星啦。好啦，我講不死黑星啦。4絲綢之玉1。咁呢個係內疚幸運3啊。內疚幸運都係3嘅，咁最後尾個效率4啦，效率4原來係，呢個先係絲綢之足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咩呢？呼吸4，唔係保護4，呼吸4啊，水中呼吸3啊，而水中發掘都係1啊。水中呼吸係咩呢？等陣啊！呢個防彈4，尖刺2，防爆，係啦，得隻腳勁嘅，嗰隻腳係點嘅呢？而家表演俾大家。係好快㗎，行路係喺水面度游得好快，好煩啊！係啊，我喺度狂聽 Fly 啦，其實都幾有意思啊！呢首歌，我等陣我行返屋企攞返少少嘢先，等陣啊！好，我哋返嚟。其實我揾緊嘢食嘅啫，因為啲嘢食fry GOT7嗰個 fry 呢，我覺得超級有意思。係咯，哎呀，點解我今日要唔使返學呢？因為呢，而家我呢係可以有時返有時唔返噶啦，即係有張哎呀，會啊！有張回條俾我哋啦，就寫住話幾時要返啊，幾時唔使返，所以我都係有時間拍片嘅。但係我而家係會懶得拍咁啦。有人話我呢，你好少咗拍片咯喎，然後哈哈，我咪同佢打翻哈哈，我係啊，我好少咗拍片啊。即係如果呢度有火焰嘅話，就唔使即係唔使去即係燒嘢嗰啲啊，就咁用把刀一嘢殺咗啲殺雞啊！痛死啊！翻嚟做乜嘢？唔想俾啲怪，全部都係廢嘢啦！我想問。係喎，點解呢度啊？嚇親我啊！點會有 enemy 喺度㗎？我唔敢舉高頭。我想做一件事。好，我返嚟啦。我發現我完全係驚到黐筋咯，係。所以呢，我怕怪怕得太〜驚得太犀利啦！唔好咁大聲，我好驚大家係啦，我有大幸運落嚟嘅。人下再轉力，係冇抌。就算冇晒歌，仲有好多歌。我唔講，但係俾大家知透露一啲咁
私隱嘅問題。我而家玩緊係正正常常。雖然而家咧，即係用依個稿咧快咗好多啊，但係咧我都唔捨得用鑽石稿。搞掂。我都唔係幾想用鑽石稿咯，個完全係因為我自己唔想用啊，太嘥咯，我覺得。太恐怖啦！呢個屋企點會有 Enderman 呢度㗎？仲有你哋呢兩隻牛啊，係壞蛋仔咧，佢嘅養翻嚟㗎，好煩啊！好啦，我決定咗啦，係兜口兜面喺段片嗰度。死佢啊你！喂。係啦，我兜口兜面殺咗你哋啊！壞蛋仔一定揾到報仇，或者佢唔睇啦。條片佢應該唔會再睇啦，因為我發現佢咧，因為佢而家都冇拍片嚟呢度鬧我啊，呢度話唔係呢度鬧我啦，我真係心諗點解又賴落我度咧？所以咧，我就第時啊，清晒佢呢度，攞翻嚟嗰啲煤俾我啦，因為全部都我講，乜嘢都要。然後啲熔爐就屬於我。算，我唔攞咁多，因為都冇用。即係我覺得咧，GOT7嘅Mark 啊、阿 Ben Ben 啊都幾可愛，把聲咯，係把聲同佢哋個樣咯。阿 Mark 嘅話，佢把聲係最靚咯，我覺得。即係全組人得佢把聲勁靚咯 ，rap 嘅話 rap 啊！我唔係話，好似 Jackson rap 嘅都係，我唔記得咗啦。仲有邊個 rap 咧？我唔係記得，好似淨係得佢。冇嘢啦，我應該係得阿 Mark 佢把聲咧係 rap 嘅啫，即係我覺得佢把聲最靚咯。太得意啊佢，我中意佢啊！即係佢哋作嘅歌咧係全部好有意思咯，即係令到我覺得係要係即係聽有意思嘅歌咯，都多謝啦。其實有好多歌咧，錯要回收，即係啲歌啦，有時真係好有意思，令到你好想去寫低、記低，同埋想嚟做翻一啲好嘅嘢啦。其實我想講呢，我屋企呢多咗好多嘢啦，有骷髏馬啦，有僵屍馬幫出嚟嘅，等佢即係有僵屍騎上去啊！但係最大問題係咩呢？我可能會被 skeleton 射死，但係佢又冇雷喎，冇行雷啲雷。其實呢，我今日係一個鐘，即係12點幾啦。做咗個回顧片啦，因為嗰個係我學校啦，我唔會 send 喺呢度㗎。係啦，我唔會放喺呢度啦。咁大家都即係俾翻啲私人我。另外，做吉他，我也是做很久的，做要你做了解，我要做你唱嘅歌。係咯 ，Bang Bang 把聲都 OK， 因為得 Bang Bang 喺泰國嚟啫嘛，同埋阿 Jackson 係香港嚟嘅。如果
我唔知點解要嚟到啊，得佢哋起身啊嘛。床有冇收？乜嘢都冇收，熔爐擺翻喺度，垃圾啊！呢度變咗垃圾缸啦已經。咁我哋就開翻個怪先啦，太恐怖啦實在。就應該唔驚嘅，有工嘅話，問定工先。有火焰咩？我想問。喺度，有冇聲？有冇聲？有冇味道？有冇味道？有冇聲？Let me hear you say friend。係咯，GOT7啲歌係最好聽。即係我係唔敢多謝你啦，打中佢仲衰啊！喂，發生什麼事情？我唔知發生咩事。原來因為唔夠近啊，所以我睇唔到佢哋。好又僵屍睇到我，仲有 Enderman 咧，好煩啊！嚟緊啦 Enderman， 乜隻公啊？喺度玩緊自然晒。我剛剛聽到咧 Enderman 發嬲啊！好恐怖啊 ！Enderman 好恐怖啊！Stop wrecking。好啦，呢個要抌啦。我剛剛聽到 Enderman 好嬲啊，好恐怖啊！係啦，今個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如果你哋中意條片，我喺下邊撳個 like。如果你哋有啲咩留言，我喺下邊留言啦，盡情留言都得㗎啦，我會睇㗎啦。咁如果你哋想繼續睇嘅話，可以喺下邊訂閱我。咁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，多謝收睇露露天地。